當然裏邊仲有好多分支細嘅出嚟啦。好啦，但係佢唔會談因果，亦冇覺悟，亦冇所謂解脫生死啊、成佛啊、度眾生啊、攝取佛國，有冇呢啲啊？冇嘅。OK， 好啦，道教我哋睇呢個《道德經》啊，老子講無為，喺佛經裏面講嘅無為，佢好接近辟支佛道，佢自己覺悟嘅。佢話宇宙虛空道好似宇宙虛空嘅本體，不生不滅。你噏得出嚟嘅道都唔係道，你俾個名佢叫做道，嗰個都唔係道。個道可道非常道，名可名非常名。宇宙寂然不動嘅本體叫做道。所以吾人患此就似殘軀啊！我哋之所以生死煩惱，因為呢個軀體，冇呢個軀體冇煩惱，所以叫無為清淨之道，一悟即悟啊！呢種係解脫生死之道。但係隔咗幾百年之後，世間就出現咗方士之術，求長生咯喎，求長生啊！我要長生不死啊！我要逍遙啊！我點樣長生啊？煉丹。練咩丹啊？嗱，揾啲採藥啊，跟住咧喺個山度咧採日月天地嘅精華，要補我嘅元神啊，補我嘅精氣神啊！呢個唔係喎，原來我人中有三寶叫精氣神啊！唔好練外丹，外丹即係練一粒吞落去，跟住就做咗嫦娥咁樣啊，飛升咁啊！秦始皇嘅徐福去到蓬萊仙島咧，就攞啲不老仙丹係嘛，咪練丹咯，又叫做道。其實呢個道同老子個道已經唔同咗噶啦，同唔同意啊？老子連丹都唔練噶嘛，但係後來咧就整咗個叫做咩啊？叫做練內丹。個人有三寶精氣神，練精化氣，練氣還神，練神還軀，脫化飛升。天生出嚟佢唔中意世間嘅嘢，佢中意出世嘅嘢。我逍遙啊，破啊，借假呢個身體假嘅，修真呢個真人。所以呢啲道家呢，叫做乜乜真人係嘛？呢個身體叫做純陰體，呢個元神叫做純陽體，啱嘛？又衍生成為修仙之道。呢啲好似一生出現兩種變化，喺《楞嚴經》講呢啲屬於化身嘅眾生。呢啲眾生呢，一破殼破關飛升，但係佢福力又唔生得喺大色天喎，六欲天都生唔到喎。俾四天王接引，位列仙班，做咩啊？管治世間嘅司職鬼神，好多都做咗啦，司職鬼神。所以我哋話中國人見八仙啊，咩女純陽啊，佢都要守護正法。但係佢係以天嘅規律，呢啲係咩啊？好多時係天人下生佢個習氣而顯現翻出嚟嘅現象。當我哋一知道每一個宗教佢產生出嚟嘅結果，佢梗有個目的，然後梗有個方法。呢個方法令到我哋達到呢個目的嘅，咁我哋就拍埋一睇就知㗎啦。如果我企喺 A 度就睇乜都唔啱嘅，我應該點啊？我乜都唔企。你話 A 嘅，我就入 A 嗰度；B 嗰度我就入 B 嗰度；C 嗰度我入 C 嗰度。拎住呢四樣嘢一拍落去，攞晒攤晒台面，然後你翹埋隻手喺出面睇，你就睇得好清楚啦。你盲目啊！我係呢個弟子，咁你睇唔到嘢㗎啦，你就嗰個最啱㗎啦，因為你入咗去啦嘛。同唔同意啊？嗱，一個學佛嘅人，佢應該有一個客觀理智嘅分析能力。好啦，所以道家又隔咗好多年，幾百年之後，又出咗個五斗米道，書符寫咒驅鬼顯神，做唔到啲嘢揾啲鬼神幫你搞掂嘅啦，牙痛啊，根本唔牙痛啦，生唔到仔啊，生仔啦你搬下錢唔夠錢啊，揾啲滾啲鋪同你搬下錢啦，叫做鬼神之道。以鬼神之道行四事業法，就息增懷誅，息災啊，增益啊，普及關懷啊，降伏啊，誅滅啊，即係用鬼之術咯，又叫做道。咁其實同老子嗰道嘢係咪唔同晒呢？嗱，如果我哋唔識嘅話呢，就將佢炒馬碟啦。但係如果個真真正正識得用呢四種方法去探究真理嘅人呢，佢首先要聽你邊個係你嘅老師祖師。跟住佢教你個目的去到邊度，然後用乜嘢方法，咁你就知道晒佢屬於歸類係邊啲類別㗎啦，係咪好清楚啊？非常清楚嘅。好啦，咁亦都簡單同大家介紹，譬如基督教好簡單，
嗱，當然我哋唔係議論啱與唔啱，我哋係講緊個事實。基督教出現呢，大概係有公元前已經出現㗎啦。所謂有舊約、新約。咁咩叫約呢？咁約本來就平等嘅。咁但係基督教嘅約呢，其實佢平等得嚟呢，佢係有種遵守味嘅嚇。即係舊嘅規範呢，因為佢哋係信一神，有造物主。造物主做呢個世界呢，佢就會頒令咗一樣嘢，要我哋遵守，所謂十誡。我哋知道，我哋點樣先至可以明白到基督教舊約好簡單，兩個字：敬畏就得啦。即係你聽話，唔好不敬，一定要敬，一定要畏。仲有你將所有嘅嘢信奉佢，呢個就係舊約嘅內容。但係新約呢唔同咗啦。嗱，點解我要講新約呢？新約嘅內容同佛經有好多嘢相似嘅。嗱，喺我最後呢，我就會拍埋講㗎啦。新約佢裏邊講呢，即係話係以耶穌基督出現喺世間，即係而家2011年，即係2011年前呢嚇，耶穌就出現喺呢個世界啦。於是乎呢，咁佢出嚟呢就講述佢嘅新約係講呢，要接受耶穌嘅救恩，要懺悔、祈禱、布施、寬恕、包容、忍辱、博愛、行善、奉獻自己，利及於人，處處宣揚救恩，引導無智迷人，同生天國，得救贖。嗱，呢個就係新嘅約啦。即係話神呢，以前就叫你敬畏，而家就派咗個獨生子落嚟呢，叫你信獨生子。於是乎呢個獨生子呢，將來呢，佢就會降生啊、傳道啊。佢嘅行為呢，就同舊教徒好唔同嘅，因為舊教徒好尊貴，咁耶穌就卑下嘅，就處處呢，就係打破呢個階級嘅嗰個觀念啊，用愛心，將來呢，就會攝取一個天國，咁信佢嘅人呢，就生天國，仲多咗樣嘢叫做永生，叫做永生。舊約冇永生嘅，新約有永生。咁你一睇落去呢，你會知道原來聖經係講緊呢兩類嘢。點解啊？你一知道嗰個創教嘅人個出發點、目的，跟住叫我哋遵守嘅方法，然後當然你自己去印證下啱與唔啱，每個人嘅睇法唔同。我呢度呢唔作立論㗎嚇。天主教呢基本上都歸入於即係猶太教啊、摩門教啊、諸如此類呢，都係奉聖經本意而行嘅。咁印度教呢，佢就都係以一個創世嘅人嚟到作為主嘅，咁佢仲將佛陀呢歸納成為呢係佢哋嘅教嘅第9個化身。嗱，印度教亦都係現全世上最古老宗教之一嘅嚇，咁教徒大概都係第3、第4大㗎啦嚇。咁以四聖種族，佢階級觀念好重嘅。而家喺印度呢，面對緊呢就係嗰個種族嗰個即係嗰個貴族啊。有神職人員啊、庶民啊，乃至啲賤民啊，佢有嗰啲叫有4聖種族，婆羅門啦、僧侶啦、剎帝利啲貴族啦、吠舍啲庶民啦、首陀羅啲賤民啦，佢劃分得好緊要㗎。咁佢就係標榜受業輪迴。咁印度教、婆羅門教都有講12因緣嘅，都有講12因緣㗎嚇。好啦，亦都透過苦行啊、冥想啊，達到梵我合一。吠陀文獻咧，又包括呢個詩歌啊、歌詞啊、祭詞啊、咒詞啊、歌頌啊、創世梵天咧，佢哋以歌頌創世梵天，跟住佢哋就將佛陀呢，佛陀出世有影響力啊嘛，咁佢就將佛陀收埋，佢哋係佢哋嘅神第9個化身。咁有一個人就同我講，叫我即係信呢個印度教。我話其實一樣啫，我信你哋個教第9個，即係個神第9個化身啊嘛。咁唔係啊，你哋即係呢個佛陀呢就犯咗少少錯誤。我話唔係啩？你哋個神第9個化身都犯錯誤？唔會啩？啱唔啱啊？你哋個神第9個化身我都唔信，冇可能嘅事啊！咁當然呢啲都係一種戲論啦，係嘛？因為本身佢唔認識佛陀，唔認識佛法。當然會產生一啲即係大家一種因為個宗教個名啊而產生一種嘅即係抗拒啊、
排擠啊，甚至乎摧毀啊，將人哋嘅個信徒立埋嚟自己度呢種觀念係嘛？好正常。咁但係佛陀會唔會咁？佛陀從來唔會咁。佛住世嗰陣，印度嘅宗教多唔多？太多啦！印度好多宗教嘅，耆那教啊、拜火教啊、呢個好多，譬如大雄咁樣，大雄即係話我哋話大雄寶殿嘅大雄啊，其實唔係我哋佛教嘅名詞嚟嘅，係其他宗教嘅名詞嚟嘅。其實喺印度裏邊有好多唔同嘅宗教嘅，不過佛陀喺覺悟咗之後，佢一路喺傳道嘅過程當中，佢只係講緊宇宙嘅真理。喺好多宗教當中咧，佢係兼容咗，因為佛陀係修過苦行、修過禪定、修過種種外道，佢得證好多外道所講嘅最高境界，但係佢發覺都唔係解脫之道，到最後圓滿覺悟啊嘛，啱唔啱啊？所以佢講到嘅嘢係兼容到好多外道嘅心態，唔單止冇抗拒，仲係兼容到最後，令一切外道安立喺宇宙嘅正道當中，明咯嗬？所以我哋學佛嘅人唔應該盲目去守住佛教，非我教就係邪教，唔係咁樣嘅諗法㗎。會唔會有啲咁嘅宗教啊？有㗎。咁呢啲有冇偏差？盲目咗啦，成見咗啦，啱唔啱啊？戴咗個有色眼鏡啦。我哋應該要點？你話佢邪，請你舉出佢邪喺邊度，啱唔啱啊？就係話佢用個目的達到個結果，用嘅方法係唔得嘅，咁就邪啦。咁問題就係話你要舉出呢啲事例去證明佢唔得啊嘛，啱唔啱啊？所以呢個呢，首先我哋要清楚嘅。仲有一個情況就係話，佛教有出現好多密乘係嘛？密乘嚴格嚟講呢，係喺印度呢，佛入滅後700年大乘嘅一個派系嚟嘅。咁但係之後1000年左右，佛法喺印度都消失咗，即係末法。咁啊，跟住就有一脈就去咗漢傳，有一脈就落咗斯里蘭卡泰國，有一脈就去咗尼泊爾西藏。係咁樣演變成為唔同嘅宗教。咁至於佢裏邊嘅道理有冇合乎釋迦老師所講嘅嘢呢？咁就係日後我哋要探索嘅一啲嘅問題啦。如果合嘅，我哋就要擁護；如果唔合嘅，我哋要打個問號，啱唔啱 ？OK， 好啦。信奉宗教嘅人好危險嘅一樣嘢，佢係感情。好似結婚咁，唔知大家同唔同意？你信一個宗教，其實你唔係信佢咁簡單，你個感情係擠晒落去。有好多人信咗啲邪教20年、30年，到拉尾佢一知，傷害大唔大？哇！好似失戀咁，好似離婚咁，同唔同意啊？好似你同一個宗教結咗婚一樣，心理感情係完全投入，為咗呢個宗教，你會犧牲一切嘅，同唔同意啊？宗教嗰種影響力係好大好大嘅，有好多有機心嘅人就利用呢種影響力嚟到控制信徒，啱唔啱啊？達到個人嘅目的，有冇呢啲人啊？有，但係一個弘法者、守護正法嘅人，必須要清晰理智，唔能夠俾呢種感情盲目咁俾一啲虛構嘅嘢、假象嘅嘢迷惑世人，啱唔啱？所以説法者一定要，我哋唔理佢咩宗教，我哋要堅定自己呢個學佛、認識真理嘅正確嘅態度同埋立場。好啦，以下落嚟要講嘅乜嘢叫做佛法啦？認識佛教，學佛者及弘法導師必須要能夠清楚認知及清楚表達4個極其重要嘅問題，亦係呢個課程為大家展示出嚟嘅種種答案。第一，乜嘢叫做佛？
而家在座每一個人有信佛耐嘅，有學佛耐嘅，有啱啱信佛，乜人都有嘅嚇。有啲就係話我唔係好信嚟聽下講乜嘢嘅，都有嘅。你知唔知乜嘢叫做佛？你又係人，我又係人，釋迦牟尼佛都係人。點解呢個悉達多太子一覺悟就叫做佛？到底佛有乜嘢叻？佢有咩長處？請問，如果我哋信佛信咗好耐嘅人，我哋知唔知我哋老師嘅長處？如果我哋連老師嘅長處都唔知嘅話，請問你學乜嘢？啱唔啱啊？我學廚房嘅，哇！呢個廚師好叻啊，煮咩叻啊？潮州菜叻啊！哦，咪潮州菜咯。哎呀，佢整嗰個法國麵包靚啊！法國麵包你都要知㗎。佛陀有咩叻啊？好嘅離曬衰嘅張曬，唔該曬，你保佑我咯。咁你其實你識唔識佢啊？你唔識佢㗎，其實人云亦云，人拜我拜，啱唔啱啊？原來好多人呢信一個宗教呢，佢唔係認識個宗教嘅，佢係受佢個朋友影響，同唔同意啊？跟住入到去嗰個環境呢，喂，嗰度好好嘅，有齋食㗎，又得人放下生，又誦經去幫人，佢係俾嗰個環境嗰啲活動吸引，啱唔啱啊？其實同個佛都冇關嘅，你諗下係咪？咁佢又話自己信佛啊，我信佛㗎咁咩叫阿彌陀佛？唔知個，咁你成日念，係啊，佢哋念我咪念咯，同唔同意啊？咁但係一個弘法者可唔可以咁啊？唔得喎，咁啊糊塗得滯咯喎，係咪啊？嗱，弘法者首先要問下自己，你未通嘅要悟通，一定要搞通佢；你未識嘅一定要令自己全部認識，唔可以錯誤嘅，啱唔啱啊？所以提大家4個好簡單嘅問題。乜嘢叫做佛？第一個，今日唔使大家答嘅。第二個問題，我哋點解要信佛？佛嚟呢個世間，到底想令我哋得到乜嘢結果？好重要嘅喎。你有冇配合啦？即係好似個醫生知道你病，佢同你睇完病之後，俾啲藥係咁食，佢有咩目的啊？想我哋冇病，啱唔啱啊？咁要唔要我哋配合啊？要喎，但係你唔配合喎。係個醫生好好㗎，我同佢好老友㗎，我成日請佢飲茶㗎，得閒就俾錢佢使㗎啦。咁你有冇食嗰啲藥？冇噃。咁你嗰啲病唔好嘅，關唔關佢事啊？唔關佢事，係你冇配合，啱唔啱？佛陀嚟呢個世間，佢有冇懶㗎？冇㗎，日日都講經説法㗎。咁如果保佑你，使乜講經説法喺個天度放工，得閒拜下我咪得。你喺度拜我，拜啦拜，幾乖發達，乖，冇病咁得咯，升天你想去極樂國土，去極樂國土搞掂。咁使乜修行啊？有個人問佛陀啊，你可唔可以令到我哋所有人成佛啊？佛話：我最初好似你一樣，都係一個愚痴嘅凡夫，但係經過累劫嘅修行，我終於覺悟成佛。我嚟呢個世間就係要為所有世人去展示呢條成佛嘅道路。我唔可以令你成佛，但係我只可以知道一件事：你每行一步就越接近個終點。有冇道理啊？我哋將來弘法嘅人都要明白呢個道理。我哋弘法係宣揚佛法啫。至於個眾生受唔受到呢，係咪各有因緣啊？佢會鬧你嘅喎，唔好嬲，正常。佢會好信你嘅喎，唔好沾沾自喜。我哋只係助佛轉法輪，幫助其他同學。佢唔係你嘅學生，佢係佛嘅學生，啱唔啱啊？成功唔好驕傲，失敗唔好氣餒，呢個名為真導師。本師釋迦牟尼佛到底教導我哋啲乜嘢修行方法，而達到佢想我哋證到嘅目的呢？我哋要知道我哋嘅老師佢嘅目標，佢教我哋嘅方法。
到底我哋如何修行先至算係一個真真正正嘅佛弟子呢？今日我絕對唔會叫大家答嘅，將來都唔會叫大家答，你哋自己同老師答得啦。OK， 但係我好希望就係你上完呢個課程，你對於呢4個問題一清二楚，了如指掌，唔單止自己識受用，仲識得點樣去為你將來所面對勤學佛法嘅人，你可以指導佢哋，安立佢哋喺正道當中，就係我呢個課程最終嘅目的嚟㗎。如果大家覺得呢個目的好嘅，啱大家用嘅，請大家配合一下我，配合一下。跟住我講嗰啲嘢，如果你覺得有道理嘅，你就真正去印證一下，冇幾耐你會得到晒呢啲嘅答案。下邊嘅呢個表，呢個佛法總覽表呢，睇落去好簡單㗎咋。左邊我哋打直落去一組初級課程係嘛，跟住中級課程係嘛，跟住高級課程係嘛，跟住個三乘普攝課程係嘛。原來三藏十二部經唔能夠離開呢4組，你記住呢個重點啊！呢啲呢係我研究咗佛法30幾年嘅心得，佢會印入一切三藏十二部經嘅裏邊，每一部經都擠得入去嘅。只要你識得呢4組，你就好容易了解晒佛法嘅綱領㗎啦。嗱，我哋有冇玩過一啲遊戲叫尋寶遊戲啊？好多條路咁，一條路入到去得一條路啫嘛，係嘛？我呢個佛法總表呢，就好比由個終點行翻嗰條路出嚟，實行到嘅，就唔係喺100條路咁入去嘅嚇。但係呢個總表有個奇怪就係話，原來呢佛話，我最近講過一部經《無量義經》，頭先講過啦，我認為係世間最深，喺我演繹佛法當中最深嘅一部經。佢裏面嘅道理就係話，當你明白無量義，就好比喺個終點度行出億萬條路，億萬條路到億萬種眾生，條條路都可以駁入個終點度嘅。呢個總表就好比佛法嘅通入一切法藏嘅唔同嘅渠道咁解。所有眾生，尤其呢個五濁惡世嘅眾生，不能離開呢4類嘅。喺呢4類呢，我後邊嘅佛法介紹全部按照呢個佛法總表。先，我哋今日呢簡單講解一下呢，佢嗰個類別係點啊？先講咗初級課程，人天乘、色像世間、事法界、理智分析、實踐嘅修行。嗱，今日只係解釋個綱領，聽日開始進入法藏。原來呢，我哋話，當然呢，佛住世説法呢，唔係度人天眾生先嘅。佛一生主要度比丘、求解脫者，然後喺當中化度無數人天眾生。所以點解我哋所講南傳佛教、小乘佛教成日都講佛陀嘅教法，主要係講出世間法。但係的而且確喺佛住世嗰陣呢，佛釋迦牟尼佛要度嘅比丘啊，乃至比丘尼啊，呢啲係過往生跟隨釋迦如來累劫修行，喺佛成佛嗰一生正成為嘅。有啲正3果啊，4果、3果、2果、初果，分分正果嘅係佢嘅因緣。但係佛陀嚟呢個世間遺留落嚟嘅寶貴教法呢，唔係淨係度比丘、證阿羅漢，仲度好多人天眾生，得生人天，得生嚴淨佛國，仲度好多大菩薩，荷擔如來家業，導引眾生。所以我趣味性將釋迦如來教法呢，分開基本上3類，就係初級班、中級班、高級班，人天乘、小乘、大乘。其實唔係我分，無數個大德高僧喺歷代嘅文獻已經分開，或者將3乘教法分開5乘，佢係人乘、天乘、世間法、聲聞乘、
緣覺乘出世法，大乘世出世間微妙法，呢個就係佛法嘅整體面貌。所講嘅唔能夠離開三乘法要嘅，初級班、中級班、高級班。今日喺呢度呢，輕輕講解下佢嘅原理。聽日我哋直接進入每一班佢嘅實質嘅內容。我會講得好快。如果未聽過嘅朋友有啲唔明嘅呢，可以喺呢度請一啲佛法面貌嘅光碟，因為我曾經每一講都講過嘅。但係嗰啲呢就唔係教人記，係講俾你聽點解嘅啫。但係呢個班呢，就唔係講俾你聽點解咁簡單，係教你點記，同埋點樣話俾人聽。好緊要㗎，呢個分別唔同喺度㗎。咁你記得咯喎，佛法原來係講三乘。第一個係世間嘅有為法。咩叫色像世間？我哋念心經係咪色不異空，空不異色？係咪成日都念呢句啊？咩嚟㗎？色咩叫空？佢話宇宙間有兩樣嘢。第一，寂靜嘅虛空本體，過去喺度，現在喺度，將來喺度，好似我哋拍戲嗰個片場喎，唔喐㗎。但係拍喺個片場可以搭古裝景、時裝景，咁咪有個片場先可以搭到景啊！一樣原理啊！凡係有事物、有事有物會產生演變嘅，全部歸納叫做色像世間。色啊，一切色叫做事法界。咁唔喐嗰個呢，叫做空，喺佛教個專有名詞啊，叫做理法界。咩叫真理？咩叫真理啊？所有世間嘅事理唔能夠離開呢個宇宙虛空嘅，又叫做理法界，又叫做一真法界，叫做空。但係色同空永遠同時出現。留意有色就咪有空啊，一定嘅喎。但係色會唔會完㗎？唔會嘅，物質不滅嘅。咁我哋飲咗杯水係咪等於杯水冇咗？唔係，變咗我身體嘅體液。我屙咗督尿出嚟，流咗啲汗係咪等於冇咗？唔係，佢變咗第二個水嘅水源。遇熱就變氣體，遇冷就變固體，遇暖變液體，啱唔啱啊？所以佢永遠喺度嘅。所以色同空永遠係黐住嘅。所以色不異空，空不異色呢兩者啊，我哋凡夫比境所迷，一定係色像世間。色像嘅世間，原來佢嘅變化呢，一定係跟住一個過程嘅規律嘅現象嘅。舉個例啊，而家好多科學家研究緊地球點嚟嘅，經過點樣演變。cut 開棵樹，知道佢幾多歲；cut 開嗰個岩石，知道佢沉積岩有幾多年，啱唔啱啊？係咪話俾我哋聽，宇宙間萬事萬物演變一定有個叫做前因，一定有個後果嘅喎。有關前因後果嘅範疇教法，全部歸入第一類人天乘世間有為法，色像世間叫做事法界，屬於理智分析。經過我哋嘅思維腦筋分析過，點解我哋要分析？因為呢個初級班嗰個起源喺邊度呢？原來起源我哋每個人嘅喜惡。我哋人係咪有種喜惡嘅呢？咁人如果冇喜惡呢，我又冇中意，又冇唔中意，個結果會點呢？係唔喐嘅，係嘛？哇，好熱啊！走咯，唔係唔走啊！哇，好靚喎，去睇咯，咪去睇咯，係嘛？好食啊，攞去度食咯，係嘛？我哋嘅動作一定係有喜同惡而產生所有嘅動力嘅來源，冇喜惡冇動力嘅，所有動物都係嘅嚇。好啦，我哋嘅所有凡夫都想將來好。你生存為咩目的啊？3個字嘅啫，將來好。你而家唔好緊唔緊要啊？唔緊要，我而家唔好唔緊要嘅，我將來要好。但如果調翻轉呢，你知道將來唔好，你會點啊？而家好好啊，億萬富翁，聽日就破產，食埋呢餐燒炭。因為你冇咗生存嘅動力，我都絕症啦，等死啦，等死不如自己死啦咁。
咁你就會冇生存嘅動力㗎啦，啱唔啱啊？你覺得你冇咗個將來嘅話呢，你係冇晒動力。但係如果調翻轉，你覺得你有將來嘅話呢，你而家幾苦都唔怕嘅喎，同唔同意啊？原來人呢唔係為而家生活嘅喎，係為將來生活嘅喎，同唔同意啊？人無遠慮，必有近憂嘛。好啦，呢個就係我哋一切凡夫學佛嘅出發點。如果你係一個智人，你係一個老師，你睇到啲眾生係咁，你想咩話？我想將來好。跟住佛就話俾我哋聽，原來宇宙間萬事萬物嘅演變都一定有前因，一定有後果。會唔會突然之間多咗個地球啊？唔會。會突然間多個太陽啊？會唔會突然間多咗個你呢？咁點解你咁靚呢？點解你咁醜呢？點解你咁順境呢？點解你咁逆境？你估有冇原因？有原因，不過我唔知，係嘛？咁佛就話俾我哋聽，原來一切眾生每個人佢都想為自己將來好，唔想自己將來衰。佢愛嘅係將來好，佢惡嘅係將來衰，啱唔啱啊？嗱，就咁簡單㗎咋。你唔中意衰嘅嘢，所有令我衰嘅嘢，由今日開始唔好做，得唔得？係咪咁簡單？睇醫生啊嚇！哇，我點病啊？我唔中意病啊！哦，嗱，呢啲係病嘅原因，你試下掂住佢，你就病㗎啦。哦，知道。嗱，呢個咧就係冇病嘅原因，大隻嘅、健康嘅啊，將來好嘅原因。你而家搏命去做啦，你將來就好㗎啦。係咪咁解啊？所以諸惡莫作，眾善奉行，係咪好簡單啦？凡係呢種範疇嘅，我哋名為世間法，有為法，有為嘅，經過你嘅改變，達到一個結果，有為嘅，我哋叫有為法啦。教化對象，欲界嘅凡夫眾生，欲界凡夫眾生包括天龍八部，包括我哋人，包括一切眾生，全部佢哋都係一個有欲念，想將來好嘅眾生。唔想將來衰嘅眾生，教化嘅內容就係認識本師釋迦牟尼佛嘅智慧以及能力，然後發心歸依，認識宇宙變化嘅因果規律。佢有個規律，佛都改變唔到嘅。即係醫生，佢知道病啫，佢知道點樣醫病啫，佢唔可以改變你嘅。佢只會教你個方法，你自己嘅行為去改咗個病就得，明我意思啊？佢唔可以改咗你個病嘅，唔得嘅啊。OK，但係佢會話俾你聽宇宙變化嘅因果規律，掌握正確恰當嘅修行方法，而令到每一個凡夫眾生可以創造美好嘅明天。呢個範疇歸入初級班。好簡單㗎咋，我聽日就會好詳細去講㗎啦。教化個目的，開啟眾生世間智慧。點樣可以令到我哋真實認識自己？我哋而家遭遇好定唔好呢？我而家蠢定係精呢？我而家個業力重定係輕呢？自己要知。我用乜嘢方法去改造我人生呢？好理智嘅。你一識一改，你馬上將來就唔同。你盲目繼續固步自封呢，你將來不堪設想。哦，好清楚。鼓勵教化眾生積極修行，早日離苦得樂，為將來覺悟成佛奠下根本嘅基礎。當然，凡夫嘅人冇諗成佛㗎，唔知乜嚟㗎。聽日我會講咩叫佛㗎啦嚇。但係我哋要知呢個叫初級班嚇。初級嘅班嘅對象係邊個啊？所有凡夫類嘅眾生。咁呢，我哋講身是菩提樹，心如明鏡台，時時勤拂拭，勿使惹塵埃。我特登引咗神秀大師嗰句偈語呢，嚟到解釋嘅。身呢，持戒清淨，好似明鏡一樣。當然聽日我會解釋裏面嘅道內容啦。咁我哋呢，喺初級班當中呢，有兩講，叫做學佛與歸依，同埋十惡業十善業。我哋要知道，我哋每一個人都有10種行惡嘅衝動，都有10種呢行善嘅條件嘅。你只要識得發揮自己行善嘅條件呢，你個10惡會唔見嘅。
好輕鬆就可以做到諸惡莫作，眾善奉行啊！咁當然咧喺呢度初級課程當中咧，我哋會建議咧，我哋參考咗呢個佛經《阿難問事佛吉通經》啦，《優婆塞戒經》啦，《善生經》啦，《父母恩重難報經》啦。咁仲有好多經典嘅，咁我哋唔敢寫太多，一驚嚇親大家嚇。咁但係如果你哋明白咗之後，你哋再睇其他經典咧，你可以將呢啲經典歸入去，屬於第一類啊，屬於第二類啊，屬於第三類啊。你一知個準則，你識得歸類㗎啦。第四類係點啊？叫三乘普攝咁解嚇。OK， 嗱，我哋講初級班睇咗呢個總覽表，我哋輕輕講講，聽日再講咧，大家就更加清楚㗎啦。世間法係講世間因果之法，屬於第一類。第二類中級課程，我哋叫二乘教法。嗱，當然咧，二乘教法喺佛住世當中係講得最多嘅。我哋話南傳嘅小乘部小乘教法嘅目的係乜嘢？留意下先啦。出世間清淨法，呢個同佛嘅覺悟有關。世間法就係令一切眾生咧喺生死過程當中咧享受福樂。但係佛除咗要俾我哋享受福樂之外，仲要話俾我哋聽，我哋人人都有如來嘅不生不滅嘅智慧。點樣可以顯現不生不滅嘅智慧呢？佛就喺教授出家人或者求出世間嘅比丘比丘尼或者智人聖人根基嘅眾生咧，去開示，令佢哋由迷轉悟，屬於空性嘅解脫，靈性嘅淨化。嗱，輕輕講講啊，因為呢個呢，如果未係根基嘅人聽落去呢，有少少迷悶嘅。咁我哋呢，因為未詳細解釋嘅時候呢，我哋今日呢輕輕嗰個先。因為當我哋遲啲一進入去中級課程嗰陣，一讀完呢，你馬上知道晒佢個原理㗎啦。出世間清淨法，空理法界，即係話目的就係話我哋唔喺事法界裏邊去造作變化。調翻轉啦，我哋嘅精神由染着事法界，點樣由染而達到唔染？原來就係咁簡單嘅啫喎！你唔好理佢咩沙七助道品啊、12因緣好似好複雜。原來佢最終嘅目的就係我哋嘅精神由染去到唔染，顯現不生不滅嘅清淨之覺。呢個就係中學生要做嘅目標。小學生要做嘅目標就係離苦得樂，享受快樂，享受生死。中學生係要由生死當中顯現由染着世間變成唔染，明啊？嗬，嗱就係咁簡單。